大家好，我係凌風。咁今日我哋嚟玩 SCD 高達 Online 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入去呢個主要嘅關卡啦。睇個咩高達世界。好，開始啦，我哋機動戰士世界。事不宜遲，挑戰呢個關卡啦。好，我哋出發啦。好，撳下去先。呢個高達太空坦克同佢個戰機係有少少叻嘅。我部機呢比較渣，遲啲買換好新機。我而家拎住先呢，機動戰士Gundam。我呢細個淨係玩過 SD 高達 Online 嘅，就睇過水星魔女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呢個咩嚟㗎？自從人類繁衍咗人口移民嘅宇宙半世紀咯喎。好，懸浮嘅空中巨大都市，成為人類嘅第二故鄉。佢嘅新異肉類，時值宇宙嘅咩79年，我哋 skip 咗佢啦。人形兵器 MS 增加咗 MS 嘅開發方面，地球聯邦軍，哇！殖民衛星嘅墜落對地球造成莫大嘅傷害。呢個就係咩啊？地球聯邦軍啊！開戰咗1個月，半數死亡啊！恐懼不已啊！SD 高達睇先，我都未睇過。即係呢個就係第一季講嘅劇情啦。戰爭膠着狀態8個幾月。哦，就係咁。戰爭緩慢，地球聯邦軍對抗自衛軍國啊 V 作戰計劃，成功咁開發呢個作戰。好事啊，好事啊！呢個咩新型白色基地，哦，唔錯啊，幾好啊！然之後呢，睇下先，呢個邊個嚟啊？呢個我馬沙少校追蹤，呢個就我哋嘅男主角啦，係咪啊？佢喺度做咩啊？砌高達。呢個 Side 7，我玩機械。避難命令。好啊，呢個佢阿媽啦。哦，女性友人花拉啊，佢女朋友係咪啊？應該唔係啦。咁都無奈啊，準備避難啊，佢哋。渣古啊，渣古潛入去呢個Side 7，幾多渣古喎？渣古好廢啫嘛，2招 KO 佢哋啦。發動攻擊啊，佢哋。好啊。男主角點樣攻擊啊？睇下先。然之後，哇！渣古炸到軍事設施被人破壞咗。哇！呢個就係男主角啦，阿寶親眼目睹呢個景象，對真實戰鬥感到恐懼啊！好啊，睇說明書，呢個地球聯邦軍嘅機密資料啊，係咩啊？高達啊，說明書啊！哇！佢想揸高達得唔得㗎？阿寶對呢個感到驚訝，忘記咗自己避難緊喎，避難仲喺度睇書啊，幾有文化。
然之後呢段時間攻擊造成嘅傷害繼續擴大。哇！避難嘅人群啊，花拉嘅屋企人都受到波及啊，炸毀咗佢哋啦，係咪啊？有冇事啊？啊，媽媽，花拉，你會俾人打中啊！快啲走啊，花拉，我唔制。振咗啲啊！你唔係一個堅強嘅女仔嚟嘅咩？用跑嘅港口，快啲跑啊！花拉堡，花拉堡，係啊，冇電，快啲走啊！花拉就係咁做得好好。阿寶而家做咩啊？登上呢架高達啊嘛！佢真係諗住想揸高達喎，可以喐。寫嘅一模一樣，係呢一個5倍以上嘅能源增益喎，姑且一試啦。哇！快點起來，得唔得㗎？你揸高達，正前方有隻渣古喎，鉛書武器喺邊啊？武器喺邊啊？哇！射到埋身喎！哇！死啦！哇！射返2炮還擊，敵方嘅 MS 動咗起嚟啊！咩話？我以為係零件嚟嘅，佢而家唔係零件啦，佢識喐噶，動作好叻啊！我要上啦，嚟啦，射爆佢啦！有咁嘅 MS 完全冇用嘅呢部槍，睇住我啦，臭渣古！跟住佢起身啦，佢偵察任務金退後。講咩啊？呢度打緊啊！敵人越嚟越咩啊？企咗起身，係咩事呢？哇！雙眼發光啊！loading 啦，好，到我哋遊戲畫面高立立於大地，作戰目標。好，我哋作戰開始啦。我哋回合啦，撳下去先，行一步，攻擊，攻擊唔到嘅，開始，我要幹掉你，嚟啦，找到了，學你擊落。哇！激光劍啊！我衝過去啊！劈佢！流星斬，命中啦！啲畫面都幾順暢。好，殺咗一個。然之後呢個就係 MS 嘅威力啦，好犀利啊！你竟然殺咗佢，殺咗佢未啊？唔好走啊！哇！一嘢毆落去啊！硬啊！爆炸咗，崩咗落去啦！點啊？跟住打中咗 MS 引擎就可能會破壞咁啊？點算？你已經殺咗金，對冧你啦！下個到你啦！作戰目標解放，都屹立於大地。第一個擊敗咗，然之後完成關卡，攻擊命中。好，勝利條件好，而家第二行呢步啦，繼續用呢個激光劍。好，開始。咩話？就係打中呢個隻渣古啊！
好，將你擊落啦！咦，衝開！命中啦！哇，一嘢轟落去，4000幾攻擊力啊，好高啊！我哋唔可以掉以輕心啊！擊殺完成，好，又撈定啦！我哋撈幾耐呢？完成條件，隻 game 都做得唔錯，好似以前玩 NDS 嘅時候嘅戰棋遊戲。我哋唔使買 Switch 啦，手機都有得玩 SD 高達啦。SD 高達都出咗好多年，但就好少出 game。就呢個Gundam Breaker，Gundam Breaker 都唔好玩嘅。好，呢個擺渣古落去先，然之後搭咩角色啊？呢個咩阿寶咯。好，搞掂啦。下一個關卡出擊，又等撈定啦。4點幾，哇！黐咗入嚟啊！好，而家地球聯邦軍行咗入去啦，白色基地。哇！呢個咩嚟啊？睇下先。自殘嘅士兵啊！呢個士兵係地球聯邦軍，真勇敢，你都唔似游擊隊嘅人。再喐我就開槍噶啦！山頂真係好似啊！將頭盔攞落嚟，然後向後轉。哇！係阿哥啊！啊！可是自護的，哥哥入咗個港口啊！不管是誰都唔可以接近。好，捕捉到啦，擊中啦！哇，射穿佢啊！射穿啲咩啊？物體接近又係 MS 渣古啊！不過3倍速度接近啊！係馬沙紅衛星啊！呢個就馬沙紅衛星啊！聯邦軍嘅 MS 性能好勁嘅咩？紅色渣古咪有渣古。好，我哋開波啦！高達破壞命令，自由操作，火軍回合。依個先啦，行去邊好呢？行咗轉啦。咦，打唔到人嘅。喺呢度。咦，呢個又射唔到人。點解咁噶？再睇下邊個撳唔到嘅，撳2號冇都冇反應，1號冇啦。好，返回啊，跟住我呢個先係，好開始。你嗰度咩？我直接命中啦！呀，衝佢，咬佢2下，墜落啦！哇，好勁啊！好，勝利啦！又可以行到轉嘅，行去邊度啊？行呢度啦。又用激光劍啊，鐳射軍刀。
渣古唔算係人類啊，你中意？好，將佢擊落啦，我哋。呀，衝去呀，擊落啦！哇，紅色渣古嚟㗎，睇下扣幾多血，5000幾，扣咗一半，佢又打我2900。好，我哋都有渣古，我哋用手船行過去，打唔到嘅，攻擊唔到佢嘅。哦，啲感嘆號嗰度，我打呢個啦。咁下有 miss 㗎，原來。我屌自己人嚟嘅。我每一打唔到啦，自己人嚟嘅。射佢咧，射唔到嘅，點解？行過去又射唔到嘅，待機啦。我衝嚟打我，攻擊啊！射爆咗啦，超強勢。好，佢又攻擊我啦，射返佢啦。點解咁啊？走咗啦，成功撤退咗啦。好，可以啦。辛苦晒啦，冇咩問題啊。好，開發強化部隊啦。呢個有開發路線，可以改成其他單位。渣古2變成高機動性嘅渣古啦。想要開發呢個單位就要呢個數位升呢，升啦。執行開始。執行，哇！係咪勁咗嘅高達？勁咗嘅渣古啊！唔同嘅路線圖啊！好，開發路線。有咩路線圖啊？我哋。好，嚟到呢個畫面啦，個人基地一應俱全，回收道具啊，回收咯。AP 啊，咩嚟啊？戰艦航具。哇！說明到此為止。哇，好靚啊！個高達我想要啊，咩高達嚟嘅呢個？自由高達，哇，可以變戰機嘅。遲啲先抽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抽，或者下一條片先抽咯。未有石啊！我而家送石啦，新手充字包。好，有啲咩禮物送呢？睇先，領取全部，強化唔知乜鬼嘢，禮物，衝刺禮物，有咩禮物送啊？領取。哇！呢個咩高達？好似新動畫嗰個高達喎，我未睇喎，遲啲去睇動畫先。好，我哋玩一鋪先啦。好，出擊。要編輯高達啊！編輯咯。
自由部隊。好，撳幾個掣啫。我打機好廢啊，真係。好，系統編輯，擺個新嘅高達落去啦。睇下駕駛員配咩先？我配呢個女仔啦。好，仲有冇得擺啊？出擊，睇下有冇得擺先。冇啊，冇得代替啊，算啦。出擊，出擊啦。好，開始啦。喂，要下載啊，下載咯。等佢撈一撈先，撈完啦。正規軍喺白色基地嗰度準備降落啊！阿寶出擊擊退渣古啊！哇，打緊機都睇說明書。白色基地突破大氣層啊！好啦，你睇住先啦。哇，不似你啊！唔好提啦，加嘛。紅衛星都解決唔到呢個軍艦啊！睇個咩粟米軍艦啊！大氣層軍艦。好，休息一陣啊！哈哈哈哈，冇笑啦，士兵睇緊。哇！呢啲戰機攻擊基地啊，爆炸咗啊！我哋 MS 要出動啊！弊啦，寶點啊？阿寶撐唔住。咩話？你撐唔住？保證，我自己都唔知點算。阿寶已經知我早就死咗啦，但我唔要做咁恐怖嘢啊！哇！而家好似呢個 Eva 男主角揸揸下唔揸部機，你唔揸等我揸啊！打你一錘啊！你打我，打你唔啱啊！我話哭哭啼啼，我哋啲咁低賤嘅人咩？哇！打多錘啦！你又打我，老豆都冇打我，有機會獨立啊！振作起嚟啊！你再咁樣，才能可惜咗啊！馬沙操縱手冊呢？啊！我會駕駛高達啊！你唔駕駛我駕駛啊！你都唔係男人，你係無法駕駛啊！阿寶，不過我係個男人，所以我會揸高達。小心啲啊，阿寶。好嘅，出動。又撈定啦。喂，今日打咩啊？飛吧高達。好，作戰開始。我軍回合。用咩邊隻好啊？太空坦克先啦，係咪？呢個唔係。呢隻咩嚟噶？我得噶。別上圖。呢個太空坦克啊？呢個唔係太空坦克喎。呢隻唔知咩高達啊？
射咗佢先啦，試下依招啦，雷射大炮轟落去啦，升呢啦我超強勢，好用隻高達主角機打依隻先，點會俾你逃走啊？將佢射佢3槍啦！咦啊！哇！呢個射1槍嚟，有射3槍，你射1槍，仲有得喐咩？有得喐啊？見唔得，唔得。好，有得喐啊？冇得喐喎。點樣撳啊？咦，撳呢個。行咗幾步啫，返回，再返回，行多次啦，行多次，行呢度，待機，高揸鼓行呢度，待機，太空坦克行呢度，射佢。我都做到啦，別想逃啊！以太空坦克硬啊，轟落去啦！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仲有啲咩啊？係啊，死咗啦！整人小林啊，4點0鐘。射落去啊！超強勢，到我哋嘅高達啦，行呢度啦，激光劍打鳩佢啊！一時大意跑得太前面啦，等我嚟收拾你啦！替天行動，衝去！一嘢勾落去啦，轟落去。6100傷，其實都幾好玩。好，我哋嘅戰艦行喺度，射佢，招，好有兒時嘅回憶啊！兒時都係玩呢啲戰棋 game，對講機，墜落吧。哇！扣2000啊！哇！一嘢扣你6000喎，你又嚟撩交打，1900、5200，哇！拜拜，升呢啦！哇！依家咩機嚟噶？哇！扣咁少嘅，哇！扣7000啊！又拜拜啦！我軍回合。我行呢度行出嚟先，待機，高達衝去揼出去啦，豆豆炮，命中啦，火神炮，哇，扣咁少嘅點解？太空坦克呢？好，射佢。咦，嘣！點解發生又居然達成作戰目標啦？邊派咁嘅 MS？ 咩事呢？紅衛星，佢俾我打爆咗一次咯。抱歉，飛霸高達，超一擊，好，我哋射埋佢先。好，太空坦克衝過去揼齊佢，命中啦！咦火神炮，哇，又打我！我要揸個行李啊，射唔到佢待機。
行過嚟呢度待機。我行嚟呢度射唔到，待機。嚟一隻出啊！哇，好痛啊！我唔反擊嘅，點解？冇得反擊啊！我行過去揼出去，呢個咩高達唔知。馬抽，好似好型咁。小丑機，我會贏啊！相信我啦！哇！呢一銀啊，5800，好，搞掂啦，收工啦你。好啦，我哋玩咗咁多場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拍過。我哋拍多啲高達嘅片。好。我哋下一次再玩過啦。招募我哋唔招募啦。招募咯，招募咩角色啊？呢個招募呢個係個阿妹啊。馬西馬斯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係凌風，我哋下次再見。